親睇咗啫。學生睇咗啲資料冇嘢。想問你而家打算離開定？行開少少啦嚇。特地做咩？離開少少喎，警察嘅行動區唔該你哋。好啊，係啊。老人哥係啊，慢慢嚟啊！俾條老人哥，唔係你係企喺前邊，人哋俾你慢慢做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做紅繩代表咩意思啊？慢慢嚟啊嚇！好，嗰站冇帶走我，幾好。但係而家有咩感受？幾好。記者睇住前面啲行人好冇？睇住啊！當你要講嘢或者要做嘢嘅時候，都會俾人監視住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唔正常嘅狀態。咁你之後係咪依家你係咪可以自己翻去？